咁食完個柚咧，呢啲皮咧就梗係唔要噶啦。但係我奶奶就話俾我聽，亦都整過俾我食。呢啲皮係可以做到一個好好味嘅小菜，就要將佢硬嘅表層咧就唔要除咗出嚟，我哋淨係要入邊白色嘅部分。入邊咧就含有一啲元素咧，佢能夠將我哋氣管裏邊一啲痰液咧稀釋，然後咧就咳出嚟。咁所以對話咳咗好耐又有痰咳唔出嘅咧，咁呢個咧係一個好好嘅功效嚟㗎。但係要注意一樣嘢咧，就係柚子本質性質係寒涼㗎，所以佢能夠化痰舒緩燥咳、熱咳，但係對寒咳咧就未必咁適合。同埋咧，柚咧好多時咧同藥物咧係會發生作用㗎。譬如已經知道嘅，佢對嗰啲降血脂嘅藥物啦，同埋咧避孕丸咧，有時咧發生個作用之後就會減低佢哋功效。所以如果你係食緊藥物嘅咧，最好就詢問下醫生先。啲98度到嘅熱水浸佢。嗱，跟住加隻碟，佢擲一擲佢，等佢浸得好啲咧，就浸佢半個鐘頭。浸咗半個鐘頭之後，然後咧就揸乾嗰啲水分，跟住咧我哋再加熱水，再揾個碟壓住佢，再浸佢半個鐘頭。咧就要換3次水㗎，咧總共係浸2個鐘頭，而每一次浸完之後都要扭乾個水分，個目的咧就係去除柚皮嗰個苦澀味。呢度係12g 嘅大蝦米，嗱我洗乾淨之後咧就用250ml 嘅清水就開始浸，即係話當我浸柚皮2個鐘頭嘅時候咧，亦都將呢個大蝦米咧就浸足2個鐘頭。啲柚皮咧已經浸好晒啦，我哋扭乾佢水分。嗱，總共浸咗2個鐘頭，換咗3次水，落1湯匙油，就隔咗蝦米嘅水出嚟。油熱啦，加入1茶匙嘅薑蓉，1茶匙蝦皮，爆香佢30秒，跟住加入柚皮、蝦米、1茶匙嘅磨豉醬，1湯匙米酒，1湯匙蠔油，將佢炒勻。將嗰個浸蝦米水加落去，多1杯清水，1茶匙嘅雞粉，再攪勻。嗱，佢滾起啦，就冚住佢，轉細火燜佢30分鐘。轉大火，呢度係1茶匙生粉，我就喺個鑊度咧。得返2湯匙嘅湯汁出嚟，攪勻佢。2茶匙嘅麻油，我生粉水倒埋落去，炒勻收汁啦。炒佢1分鐘到，咁就做好呢個風味小菜啦。咁呢個菜咧止咳化痰，但係因為柚皮偏寒，咁所以如果身體比較寒涼或者係容易肚屙嘅人士咧，就冇咁適合啦。嗱，呢度咧係5g嘅青葱粒，我哋灑上去。